除咗代步同埋載物，香港人揀車呢，着眼點都仲有駕駛樂趣。夏日嚟臨，遠行郊遊亦都唔係再係匿喺車裏邊嘆冷氣啦，打開車篷感受一下陽光氣息，親親大自然啦。今日就要嚴選出3款新到港嘅開篷車，要快要型要可愛，通通包含在內，必有一款對你口味。首先出場嘅呢，就係平治嘅新 SLC43，其實即係之前 SLK55AMG。實際測試開山篷只係需要15秒，一下子就可以由 Coupe 跑車變成開篷車，可以算係2種唔同嘅感覺。最中意佢設有保護蓋嘅電控掣，就手之餘亦都唔怕會撳錯掣。最吸引嘅當然就係性能表現，雖然引擎由 V8 變咗 V6，馬力都由422匹降至到367匹。不過引擎輕咗，加上有渦輪增壓之助，時速0至到100公里加速，居然就同 SLK55AMG 一樣係4.7秒。加上520 Nm 強環推背扭力，加速嘅時候車外風聲即刻就變得好強烈。不過引擎同埋氣喉聲更大更雄厚，直逼高性能跑車 AMG GT 嘅聲浪，同風聲交織出一片極為動人嘅樂章。身處車廂內亦都令到人相當之享受。萬事得 MX-5 咧，多人中意，實在有佢嘅原因嘅。手動開篷簡單快捷，一拉一扣就搞掂啦。熟手嘅話，即使係落雨，快手搞兩搞，身邊嘅另一半都唔會變成湯雞，更加顯出你紳士嘅一面。突然間就明白咗點解佢會受男士歡迎。今次試嘅係自動波版本，雖然唔係棍波，但係用加減撥片轉檔就反應快，而重點就係開住篷，享受陽光同埋微風，駕駛樂趣依然存在。Smart Fortwo 嘅的式車身，易操控易泊位係佢嘅優點，加上6.95米最少迴旋直徑，到郊外嘅地方更加能夠得心應手。開篷版本就採用咗電軟篷設計，打開之後內籠更加寬敞，即使馬力唔大，但係喺郊外駕駛樂趣大於一切。Smart 嘅開篷版呢，咁因為2條頂柱呢係拆咗出嚟啦，咁為咗即係有更好嘅享受，咁所以呢要閂翻嘅時候呢，就要花少少力水呢就裝翻去啦。咁喺大熱天時呢，就難免有少少辣手啦。3款新嘅開篷車各有優點，點樣揀係冇關係嘅，最重要都係同親朋戚友多啲到戶外行下啦。